爸，愛無分邊界，愛無分身份，父親節快樂！世界畫水彩啊！天上嘅爸爸，好掛住你啊！你好叻啊！兒童節快樂！我支持你而家所做嘅全部嘢。你唔好做啦，我養你啦！希望你每日都開開心心，身體健康。仔啊，無論如何我都支持你。開心咪得咯。你想做咩就做咩咯。記住俾多啲零用錢我啦，多謝。觀眾位我真係好撚愛你嘅。我依家翻工咧賺多啲錢之後，儲儲埋埋就一次性俾晒過嚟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多謝佢接受我咯，係一個咁嘅人。係，無論你做咩我都會支持你嘅。阿女啊，無論點你都係我乖女嚟嘅。我無論點樣都會撐你嘅。我愛你，加油 ！I love you，阿女加油！阿女，我會俾你着背心同埋短褲出街嘅。阿仔，我有2層樓俾你。Daddy，父親節快樂！你放心啦，我喺上面生活得好好啊。我最想爸爸同我講，即係自己中意做啲咩就得啦。